咁大家好啦，我係黑桃啊。咁今次咧就要嚟講下呢個靈異經歷嘅第一集啦。呢件事咧就發生喺我小學小六嘅時候。我哋平時放學咧就唔會即刻翻屋企嘅，通常咧都會出去玩下咁嘅。我哋通常都會去呢個顯徑商場啊嘅頂樓嗰度打波又好，鳩氣都好啦，唔會話有啲咩好強烈嘅目的嘅，都係玩下咁啦。總之就係唔想翻屋企啦嗰陣時嚇。咁嗰個商場咧嘅頂樓咧就係籃球場嚟嘅，再上幾級樓梯咧就係羽毛球場。咁羽毛球場旁邊咧就有個後門，個後門咧就落去停車場嘅。咁有一次咧，我哋喺度玩啦，咁見到好多塗鴉啦，喺個後門旁邊有好多人喺度畫嘢，咁冇人去清潔嘅嚇，寫咗好多粗口又好，畫都好，乜撚嘢都好啦嚇，總之塗滿晒成個門嘅。咁我哋就好奇啦，咁樣走過去望下寫咩喎？呢個時候就嚟了啦。咁個門就唔係自動門嚟嘅，就係推開嗰啲門嚟嘅。咁個門咧有一對啦，左右兩邊啦。咁突然咧，左邊嗰道門咧，突然之間咧，煩一聲打開喎。咁我哋嚇一跳啦。咁我哋 confirm 咧，後邊係冇人玩嘢嘅，嗰度亦都絕對唔會係自動門嘅，唔會可能喺啲咁兜踎嘅地方搞呢啲嘢噶嘛。呢個時候我哋哇咗一下啦，咁驚嘅。咁但係我哋嗰陣時咧，就諗住再行近少少去睇下乜事嘅時候咧，就連續兩道門啊，成道門嘭一聲開咗喎，兩道一齊開喎。咁我哋哇屌你老母，跟住講晒咗，我即刻走。我到依家都解釋唔到係究竟係咩原理做到嘅。雖然我哋冇見到任何實體啦嚇，即係冇見到咩靈體鬼啊嗰啲，但係咧呢種其實我覺得係超自然現象嚟嘅。我同另外一個朋友咧係肯定係冇掂落到門度嘅，仲未掂到，我哋諗住推開佢嘅其實。但係咧我哋正準備伸隻手推嘅時候咧，嗰一對門啦，咁就嘭一聲開咗喎，係解釋唔到。我始終都係到依家都係解釋唔到點解會咁樣樣。後邊係冇人玩嘢嘅，亦都肯定唔係自動門嚟嘅。其實嗰個環境都比較幽暗㗎，好少有陽光射到落去嘅。喺啲咁黑嘅環境，係咪有啲靈體定有啲奇怪嘢喺入邊咧？然後咧時間咧就跳到嚟呢個中學啊，初中嘅年代。我因為有將呢件事其實有同翻啲中學同學講過嘅，咁我哋就特登嚟到呢個商場啦，仲係夜晚嚟嘅喎嗰陣時，因為嗰陣時我哋中學嗰陣時其實都幾大膽嘅，去過好多恐怖地方嘅。咁嚟緊下一集會講下嘅。咁我哋嚟到呢個商場夜晚嚟嗰陣時，唔知9點幾定10點幾㗎啦嗰陣時。咁我就帶路啦，咁佢哋就未嚟過㗎嘛。咁我哋諗住咧就用第二條通道上去嘅。我哋之前咧就係行正門上去嘅。咁我哋今次咧就諗住由出事嗰個即係我哋撞鬼嗰度後門嗰條樓梯上去啊。我哋諗下會發生啲乜撚嘅事啦。上去途中咧就冇燈嘅嚇，我哋要開手電筒嘅，全程都好暗好黑嘅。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聽到咧上邊有樂曲聲喎。咁正常咧喺嗰個地方，雖然嗰度唔係荒廢啦嚇，但係咧你唔會喺嗰個時間嗰度有啲人喺度載歌載舞。正常應該唔會啦，就算係都唔會上天台啦，係嘛？你去公園都唔會去天台啦。呢個時候我哋就開始淆底啦，因為唔知上去會點樣，會發生啲乜撚嘢事，我哋就走。咁走嘅過程中咧，其實都好狼狽嘅。同行嗰幾位朋友就急急腳咁走嘅，咁我就都走，但係冇話行得好快。咁去到安全嘅地方啦，呢個時候咧，我另外一位朋友咧就見到自己隻手黑晒，就有啲黑色嘅液體啊，流咗喺佢隻手度喎。但係佢當時咧就好肯定自己就冇掂過任何嘢嘅，冇掂過啲扶手啊。莫名其妙咧，隻手咧就黑咗喎，即係有啲黑色嘅物體液體嚟嘅，唔知乜撚嘢事。自此之後咧，其實我哋都冇乜點去嗰個天台嗰度玩啊、榴蓮啊、成啊。不過咧，今次咧個代入感就冇咁高嘅，因為咧出事嗰個又唔係我。雖然我有份聽到啲樂曲聲，用翻科學嘅角度諗啦，因為其實附近都係有住宅嘅，可能咧就
就係啲住宅有啲比較高嘅住宅，佢播嘢或者其實係樓下播嘢，我哋誤以為係樓上播嘢，播啲粵曲聲。呢一個狀況係有得解釋嘅。朋友隻手黑晒，由於因為真係唔係發生喺我身上咧，我就冇乜感覺。咁我唔排除咧，其實咧佢隻手點解會黑晒咧？可能係因為咧喺我哋未上去之前，佢自己揩到啲污糟嘢。我指嘅係唔係鬼魂嗰啲啊？係可能係油漆啊，或者其他扶手啊污糟咗，咁佢咁啱咧就摸咗上手，但係佢一直唔知。咁直到我哋狼狽咁落翻去下邊嘅時候咧，佢先發現，咁佢就以為係喺嗰邊發生。咁但係至於我第一次小學嗰陣時發生嘅嘢咧，我到依家都係解釋唔到，都係諗唔到啲科學嘅方式去令自己說服自己。咁好啦，咁今次呢段片咧就嚟到咁多先啦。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嚟講下其他嘅靈異事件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咁就多謝大家。